你係咪肚餓、嬲、寂寞、攰？歡迎收聽我在 HALT。今集唔講腦科學，唔講創傷，我想講一件三文治。一杯飲品點樣反映出一個地方嘅文化性格同歸屬感？事緣係一堂課，老師問大家講一樣好普通，但你從來未做過嘅事。我同學係土生土長嘅加拿大人，舉手話我從來未食過 peanut butter and jam 三文治，全班人即刻震驚，然後一陣熱烈推薦潮湧而至 ，PB 加 banana，PB 加 pickle， 花生醬配香蕉或者配地青關，聽落有啲奇怪，但對於好多加拿大人嚟講，其實係一啲好地道，但又唔會擺上台面講出口嘅日常食法。PB&J 點解會咁深入民心？PB&J 喺加拿大之所以咁經典，其實背後有歷史、有地理、有感情成分。二戰之後，花生醬同果醬都易儲存，唔怕壞，唔使雪。媽媽5分鐘就可以整好一份午餐，有蛋白、有糖、有脂肪，對小朋友嚟講夠飽夠快。而且食物超市到處都買到，唔使煮，唔使諗。最重要嘅係，佢係一種情感連結。對唔少人嚟講，PB&J 係成長時期 lunchbox 嘅味道，係童年嘅其中一頁。加拿大各地 P&J 經典組合，你可能以為只有 strawberry jam， 但原來每個地區都有唔同偏好。PB 加 raspberry jam， 偏西岸風味微酸清爽 PB 加 apple jelly， 安大略小鎮口味滑順甜美 PB 加 grape jelly， 甜到入心。加東經典選擇 PB 加 banana pickle， 創意型代表加拿大人私藏玩法 PB 加 maple butter， 呢個真係超加拿大。甜中帶煙香，其實你問加拿大人，唔同 jam 有唔同回憶，就好似唔同味道代表唔同童年。4天薯條肉汁芝士碎魁北克發源，全國通行之後仲出現變奏版 butter chicken poutine、pulled pork poutine， 甚至 lobster poutine。Tim Hortons 的 double double 加 Timbits， 一杯雙糖雙忌廉嘅咖啡，加埋甜甜圈粒粒，打工人嘅早晨精神之處。總結一句，加拿大人唔怕重口味，唔怕混搭，唔怕奇怪，只要啱味就合理。呢種味道背後其實係反映咗加拿大文化底層對融合同多元嘅尊重與好奇。Sana 震撼我，原來日本人係咁樣食。講到花生醬，我諗起 Twice 嘅 Sana 喺節目 Sana 的冰箱入面講過一段說話，令我印象超深。日本人食花生醬果醬係會分開塗2塊麵包食，一邊牛油一邊 jam， 唔會夾埋。當時我心入面真係文化震撼3個字彈晒出嚟。日本人飲食習慣重視味道嘅分層與細節，食便當會分隔擺，食甜品會逐層食，食三文治都要一邊一種味。相比之下，加拿大人就係全部撈埋，原 match 要試，一個追求味道整齊，一個享受味道撞擊，反映出2種文化背後對生活節奏、飲食情感，甚至人際界線嘅差異。你都可以開始你嘅味覺文化參與。所以我想講嘅唔止係 PB&J 好唔好食，而係文化參與可以由一件三文治開始。你唔需要識講我係咪地道加拿大人，你只需要試整一次 B&J， 撳一次 Suso Soda Combo， 試一次 Bacon Jam Burger， 你就已經開始咗屬於你自己味道記憶入邊嘅第一步。今個星期我想邀請你試一件你未食過嘅 PB 組合，加 Raspberry Jam PBB 加 Banana PB 夠，又或者玩大啲，快餐店整杯自創 Suso Soda Combo。多謝你收聽我在 HALT， 下集見。如果仲有下集嘅話，